應屆 DSE 考生，就想你哋俾啲意見。我哋睇下佢嘅生活習慣係點先。我都估到佢係啲讀緊書，考緊即係中學嗰隊。而家讀書壓力都好大㗎。係啊，嗱夜瞓啦，3點到5點半仲喺度温緊書係咪？咁呢啲出暗瘡啊，實出暗瘡，額頭啊，額頭一定有暗瘡。係啊。好，等陣揭曉，睇下係咪額頭先。哇，好勤力喎，好勤力喎嚇，好勤力喎。不停温書，不停咪書，係啦。哇，中意食 pizza，果然係嚇後生，就係中意食呢啲嚇 pizza 啊，哇，丸子啊，甜品，中啊，一定暗瘡皮膚必中。因為咧食太多甜品咧，其實係會令我哋個傷口難愈合啦，同埋會容易色素沉澱。哦，有養寵物，都有養寵物嘅喎。係啊，如果養寵物嗰啲咧，更加要注意，即係換床單啊，呢啲要勤力好多。如果唔係，因為啲毛咧都會令個皮膚好容易敏感啊。係啊，中晒啊！額頭你睇呢啲瘡。其實10個最早生暗瘡嘅人咧，9個半都係額頭㗎啦。係啊，通常都係因為啲壓力太大啊、夜瞓啊，咁係一定係呢個位先。處理得唔好就慢慢向面嘅方面發展啦。好啊，面都有咯喎。嗱呢啲咧就擺明自己擠啦，擠到損晒啦。咁呢啲咧講真嘅，啲印唔會退啊，因為咧你就咁搣咧搣唔乾淨啊，嗰粒油脂粒仲喺個底嗰度啦，就一定退唔到啊。係啊，你睇下下底呢啲印都好深，所以咧我決定咗呢個咧一定要做我哋第一部曲嘅更新換膚療程，再加埋我哋嘅獨家油針清痘療程。冇錯，一定要。